次機會你哋嘅，高生，你好幸福，娶咗一個咁好嘅太太。陳生，你邊位啊？我係高太啊。我好似唔識你嘅喎。我識你啊嘛，我係高成記嘅老闆娘啊。就係講間垃圾麵檔啊嘛，我冇寫錯你哋嘛。你哋用啲有問題嘅麵粉嚟做麵，你哋唔執笠都算好彩啊。嗰啲問題麵粉咧，我哋一知道就已經即刻換咗噶啦。你俾多次機會我哋啊！機會只有一次，我唔會翻轉頭。陳生，求下你破例俾多次機會我哋啦！我老公真係好用心做麵噶，就算佢有10間分店，佢連賺過千萬，佢都堅持每日風雨不改。佢天未光就會落到去本店鋪頭嗰度熬湯底噶啦。佢咁辛苦為咩啫？佢就係想保持個質素，佢想維護高成記呢個老字號啫嘛。呢個招牌係佢阿爸留俾佢噶，佢都係想將佢爸爸嗰一代嘅味道流傳落去啫嘛。試問一個對自己個品牌咁堅持咁執着嘅人，你係咪值得俾多次機會佢呢？我唔係想你寫線稿喎，咁好食就好食，唔好食就唔好食，你肯試，你肯講就得噶啦。就算好食都冇用啦，佢啲麵食都係你中毒啊！嗰一次完全係因為我心急想做善事，我自己大意用錯咗鋪頭裏面過期嗰啲麵餅㗎咋，唔關鋪頭事噶，我唔會再犯噶啦，我保證我會睇住高成記嘅衛生，我唔會有一粒塵噶。我憑咩要信你啊？我證明俾你睇啊！哇！高太你做咩啊？我要證明俾你睇，我對乾淨嘅要求有幾高。老婆，多謝你。咁高成記係老公你嘅心血啊嘛，我點可以睇住佢有事都唔理啫？而家咧我就行咗第一步啦，跟住落嚟靠你啦。一次機會你哋嘅，高生，你好幸福，娶咗一個咁好嘅太太。陳生，你邊位啊？我係高太啊。我好似唔識你嘅喎。我識你啊嘛，我係高成記嘅老闆娘啊。就係講間垃圾麵檔啊嘛，我冇寫錯你哋嘛。你哋用啲有問題嘅麵粉嚟做麵，你哋唔執笠都算好彩啊。嗰啲問題麵粉咧，我哋一知道就已經即刻換咗噶啦。你俾多次機會我哋啊！機會只有一次，我唔會翻轉頭。陳生，求下你破例俾多次機會我哋啦！我老公真係好用心做麵噶，就算佢有10間分店，佢連賺過千萬，佢都堅持每日風雨不改。佢天未光就會落到去本店鋪頭嗰度熬湯底噶啦。佢咁辛苦為咩啫？佢就係想保持個質素，佢想維護高成記呢個老字號啫嘛。呢個招牌係佢阿爸留俾佢噶，佢都係想將佢爸爸嗰一代嘅味道流傳落去啫嘛。試問一個對自己個品牌咁堅持咁執着嘅人，你係咪值得俾多次機會佢呢？我唔係想你寫線稿喎，咁好食就好食，唔好食就唔好食，你肯試，你肯講就得噶啦。就算好食都冇用啦，佢啲麵食都係你中毒啊！嗰一次完全係因為我心急想做善事，我自己大意用錯咗鋪頭裏面過期嗰啲麵餅㗎咋，唔關鋪頭事噶，我唔會再犯噶啦，我保證我會睇住高成記嘅衛生，我唔會有一粒塵噶。我憑咩要信你啊？我證明俾你睇啊！哇！高太你做咩啊？我要證明俾你睇，我對乾淨嘅要求有幾高。
老婆，多謝你。咁高成記係老公你嘅心血啊嘛，我點可以睇住佢有事都唔理啫？而家咧我就行咗第一步啦，跟住落嚟靠你啦。一次機會你哋嘅，高生，你好幸福，娶咗一個咁好嘅太太。陳生，你邊位啊？我係高太啊，我好似唔識你嘅喎。我識你啊嘛，我係高成記嘅老闆娘啊。就係嗰間垃圾麵檔啊嘛，我冇寫錯你哋嘛？你哋用啲有問題嘅麵粉嚟做麵，你哋唔執笠都算好彩啦。嗰啲問題麵粉咧，我哋一知道就已經即刻換咗噶啦。你俾多次機會我哋啊！機會只有一次，我唔會翻轉頭。陳生，求下你破例俾多次機會我哋啦！我老公真係好用心做麵㗎，就算佢有10間分店，佢連賺過千萬，佢都堅持每日風雨不改。佢天未光就會落到去本店鋪頭嗰度熬湯底㗎啦。佢咁辛苦為咩啫？佢就係想保持個質素，佢想維護高成記呢個老字號啫嘛。呢個招牌係佢阿爸留俾佢噶，佢都係想將佢爸爸嗰一代嘅味道流傳落去啫嘛。試問一個對自己個品牌咁堅持咁執着嘅人，你係咪值得俾多次機會佢呢？我唔係想你寫線稿喎，咁好食就好食，唔好食就唔好食，你肯試，你肯講就得㗎啦。就算好食都冇用啦，佢啲麵食都係你中毒啊！嗰一次完全係因為我心急想做善事，我自己大意用錯咗鋪頭裏面過期嗰啲麵餅㗎咋，唔關鋪頭事㗎，我唔會再犯㗎啦。我保證，我會睇住高成記嘅衞生，我唔會有一粒塵㗎。我憑咩要信你啊？我證明俾你睇啊！哇！高太你做咩啊？我要證明俾你睇，我對乾淨嘅要求有幾高。老婆，多謝你。咁高成記係老公你嘅心血啊嘛，我點可以睇住佢有事都唔理啫？而家咧我就行咗第一步啦，跟住落嚟靠你啦。一次機會你哋嘅，高生，你好幸福，娶咗一個咁好嘅太太。陳生，你邊位啊？我係高太啊，我好似唔識你嘅喎。我識你啊嘛，我係高成記嘅老闆娘啊。就係嗰間垃圾麵檔啊嘛，我冇寫錯你哋嘛？你哋用啲有問題嘅麵粉嚟做麵，你哋唔執笠都算好彩啦。嗰啲問題麵粉咧，我哋一知道就已經即刻換咗㗎啦。你俾多次機會我哋啊！機會只有一次，我唔會翻轉頭。陳生，求下你破例俾多次機會我哋啦！我老公真係好用心做麵㗎，就算佢有10間分店，佢連賺過千萬，佢都堅持每日風雨不改。佢天未光就會落到去本店鋪頭嗰度熬湯底㗎啦。佢咁辛苦為咩啫？佢就係想保持個質素，佢想維護高成記呢個老字號啫嘛。呢個招牌係佢阿爸留俾佢㗎，佢都係想將佢爸爸嗰一代嘅味道流傳落去啫嘛。試問一個對自己個品牌咁堅持咁執着嘅人，你係咪值得俾多次機會佢呢？我唔係想你寫線稿喎，咁好食就好食，唔好食就唔好食，你肯試，你肯講就得㗎啦。就算好食都冇用啦，佢啲麵食都係你中毒啊！嗰一次完全係因為我心急想做善事，我自己大意用錯咗鋪頭裏面過期嗰啲麵餅㗎咋，唔關鋪頭事㗎，我唔會再犯㗎啦。我保證，我會睇住高成記嘅衞生，我唔會有一粒塵㗎。
我憑咩要信你啊？我證明俾你睇啊！哇！阿高太你做咩？我要證明俾你睇，我對乾淨嘅要求有幾高。老婆，多謝你。咁高成嘅係老公你嘅心血啊嘛，我點可以睇住佢有事都唔理啫？而家咧我就行咗第一步啦，跟住落嚟靠你啦。